講開咧，即係小朋友成日落去公園玩啦。係，我發覺咧，以前咧，即係公園咧，即係尤其是公共屋邨公園嘅遊樂設施咧，係佢係注重嗰個玩樂感多過安全感。例如咧，你有冇試過以前舊式嘅公共屋邨，佢有一款嘅瀡滑梯，係鐵嘅，佢係鐵噶嘛，鐵皮噶嘛，係雖然係揦油啦，但係佢係好高噶。有一個係高到差唔多係2層樓咁高，佢係垂直落噶，佢唔會中間唔會轉彎嘅，所以你一落嚟衝落嚟嘅時候係好快嘅。依家嗰啲公園嗰啲，因為為咗安全啦，佢全部都係用晒膠啦，同埋佢唔會太高嘅，同埋佢係會深刻如果高嘅瀡滑梯咧，佢係會轉彎，等你衝落嚟嘅個速度冇咁快。你講開話瀡滑梯咧，佢落嚟嗰下好多係好似係沙地咁嘅嘢嘅，即係附近即係落。嗱，由高處上落嚟嗰下咧，落地嗰下咧，我記得有印象，佢好似唔係石屎地嚟嘅，落嚟嗰度咧好多時都係啲沙地。咁幸福，我以前嗰個係石屎地嚟噶。石屎地啊！因為我點解咧？因為我以前細個嘅時候玩千秋，咁咧就懶型懶勁，因為見到咧即係側邊嗰啲大哥哥大姐姐學你話齋啦，企喺度，咁我試下，因為嗰時細個又未識得平衡得好好，咁啊跟住佢哋，咁啊即係企喺度玩啦，因為會定得高啲噶嘛，咁啊唔小心失手，真係跌咗落個石屎地度，冚親，爆缸，仲要去醫院聯針，係嗰個好，所以我好印象記得嗰個係石屎地嚟嘅。誒，依家就好啲啦，依家起碼鋪晒啲嗰啲膠胎啊，係啦咁樣。依家以前就真係石屎地嚟嘅。講開話瀡滑梯咧，我曾經睇過一個嘅資料咧，佢話瀡滑梯多數好窄嘅，係嘛，即係好窄，佢唔會好闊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啱嗰個人嘅闊度，咁你唔會啷啊嘛。係啦，因為佢就如果你闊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啷出去，啷走咗，即係你衝嗰下咧，直嗰下有陣時變咗你貼住你，即係個 pat pat 嘅話咧，或者你嘅小朋友，因為佢都大部分知道係小朋友玩嘅咧，所以大人塞落去係唔得噶，千祈大人千祈唔好玩嗰啲小朋友嗰啲瀡滑梯，你會個 pat pat 住咗喺度，走唔翻出嚟噶。係啦，嗱，因為如果你太闊嘅話咧，以小朋友我咁嘅性格，一定喂馬丁一齊瀡啦咁樣。係咪一定會噶嘛？一定試下一條水咁感覺啊嘛！但係如果你太窄嘅時候，你基本上最多咧，我哋近時玩係乜嘢咧？前後一齊，你隻腳搭住我，我捉住你隻腳上咁嘅，最多係你前後嘅啫，就唔會左右啊嘛。咁所以我就覺得，即係有陣時呢啲嘢，即係我哋而家玩嗰時就覺得好正常啦，係咪？但係其實每一樣嘢佢設計嘅背後係有佢嗰個原因喺裏邊嘅。你頭先講起話，即係喺嗰個嘅電梯嗰度遇到一啲比較奇怪嘅事咧。咁啊，我好細個嗰陣時咧，我就遇到少少意外啫。咁就係點咧？嗰陣時我記得係玩捉伊人嘅。咁咧就係嗰陣時要搵地方匿埋啊嘛。咁你知啦，嗱，啱我哋細個嗰陣時，小學幾年班，即係兩三年班咧，個人比較細粒啲啦。咁咧我哋就貼喺嗰個，因為你知入電梯同埋嗰埲牆係一個少少嘅距離噶嘛，即係有個厚度噶嘛，我就貼實嗰個嘅電梯，但係咧我貼個位咧就啱啱埋門咧就向即係嗰度門咧攝入去嗰個位，就唔係開個位，你明我講咩話？一邊就係燙入去，我即係貼到你燙打橫嗰度，唔係中間兩邊唔係中間嘅，唔係中間兩邊分開嘅。咁你打橫一燙嘅時候咧，我就貼到盡，咁你唔開門就冇嘢啊嘛。係。但係有人一開門嘅就啱啱啜到啲肉啦，變咗。哇，好痛喎！真係嗰下就好痛，即係自此以後咧，嗱呢啲咧，我哋即係細個曳咧，我覺得係曳之中係有嘢學到嘅，係危險意識，係即係到我而家，譬如話我有細路啦，當我自己經歷過咁多呢啲又跌又穿，即係穿下爬，乜嘢都試過晒嗰啲咧，係。咁啊，開始即係嗰個危險意識夠高啊！即係好多嘢我諗到有乜危險咧，就叫我個仔要小心啲啦。但係反而如果我近時冇呢啲咁嘅危險嘅動作經過，或者冇呢啲咁嘅痛苦嘅經歷嘅時候咧，做父母可能唔識嘅，因為我未經歷過嘛，亦都冇人教噶嘛呢啲嘢，係咪？